表妹，表妹，起身啦！早操。喂，表妹，起身啦！你面青口唇白，你病啊？唔得，病都要一阵先病，唔可以早操要罚噶。表妹，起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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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表妹，表妹。 牛又老又硬又冇味，啲嘢食叫全熟噶。如果唔系有菌噶嘛，都系清淡好，食一清淡先健康。我唔要健康，我要好食啊！喂喂喂喂喂，我费事物好大追噶，下季规定得几多要食几多。如果你唔中意嘅，唔使吞啦。你咁中意食啊嘛？ 你咁样走咗去，我好难同舅父交代啊！再留落去啊，我真系唔知点同自己交代啊！表妹，你真系坚定要走，我就唔送你啊！呢位同学，唔好意思啊。 喂，你有咩事咁睇唔开想走啊？呢度又冇冷气，又冇得上网，夜晚又制水制电，又多蚊喎。你睇下，同埋呢度啲嘢咧，食唔惯。原来系咁，如果你唔介意嘅话，跟我嚟啊！ 喂，入嚟啦！哦，啲嘢摆喺度啊？暂时摆咗度先啦。
这个呢是我自己整的素菜寿司卷。你试一下。多谢。哇，饼蚊浸到咁嘅。呢支呢係我家传嘅药酒，可以行气活血、散瘀消肿。茶完包保你冇晒蚊难。一日三次，仲可以驱蚊添。哦，你攞块茶。唔该。啊，你考虑下。咦，你翻嚟啊？搞咩啊？古古惑惑咁。表妹啊，其实你玩咗排球咁多年，对你嚟讲都冇乜挑战噶啦，不如试下啲新嘢啊！系咯，做人要勇于尝试，放远目标，放低过去，展望未来。点啊？你两个有嘢咪讲咯。啊，真系咁。我哋今年收生就唔係好理想。咁你哋個大師兄唔係好勁嘅咩？唔係就得大師兄同埋大師姐兩個勁咯。我嗰啲蹬下腳幫人剝石嘅就執頭執尾嘅，所以武術隊咧呢三年下都輸俾一對死對頭。我哋冇冠軍就冇咁威，自然就冇吸引力，所以近幾年招生情況就唔係好理想。嗯，你哋個大師兄係咪日日都去練功㗎？唔係日日啊，係日日夜夜。试下啲新嘢啊！嗨，嗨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贺子晴，请大家多多指教。我系方铁男，系你哋大师姐，我负责教你哋武术。加入武术队只有一个目的，就是要赢到比赛。好了，不要浪费时间。志坚，教啲新嚟嘅扎马，其他人跟我过嚟。依边啊！我要去嗰边练啊！依边啊！你唔识武术，所有嘢由基本功开始练。我识啊！系。表妹，武术唔系咁噶。这个何子晴一看就知道是来玩，都不是来学功夫的。唉，有时呢都要给下机会人的。那个大师姐呢成日都黐住文安的。他们啊全校公认最衬一对，真的不肯得这么多。公认人家说的，他们自己有说过吗？咁系咯，即系升高人啊！
字，字趣相投，夹到天衣无缝，一齐都系前辈事。夹手一定得噶啦咩？我话佢哋两个都咁好打，加上肯定出事。睇下点？如果佢唔掂，就踢佢走。我哋今年都已经系 final year， 武术队嘅未来都系靠佢哋。可以俾机会嘅就尽量俾机会人啦。咁快就帮佢讲好说话。